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Kitty Chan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咁啊帶大家去睇下我自己喺 Richmond 嘅一個掛盤，一個樓盤喺 MLS 嗰度嘅。咁呢個樓盤咧係兩睡房加廳，呢個 area 咧就叫 Capstan 為嘅 Golden Village 啊。咁佢咧就啱啱今年咧就嗰個天車站就開通咗，咁附近咧就有好多 mall 㗎，咁就方便買嘢啦。咁佢性價比高嘅原因咧，除咗係交通同埋生活方便咧，呢個樓盤咧佢係兩睡房加廳，價錢好正。點解我話好正咧？兩睡房加廳其實就係三睡房，因為點解嗰個廳係可以當一個睡房嘅，咁個性價比係極高。咁詳細情況咧，我就帶大家上去個樓嗰度去慢慢觀察啦。Let's go！好 welcome， Kitty， 請入嚟。哦，到嗱，入到嚟咧，所謂釘咧，你喺你嘅左手邊，咁就係一個釘。嗱，呢個釘咧係以前咧個業主未即係仲同小朋友一齊住嘅時候咧，未搬走嘅時候咧，有一個stack up 嗰啲叫碌架床啊，咁樣佢俾啲人客過嚟瞓㗎。咁啊，呢度有一張書台咁樣。哦，夠大啊！好大啊，真係好大。所以你話呢度係咪exactly就係一個？佢係冇窗。冇窗，係啦，冇窗，咁啊冇門你自己加啦。即係自己加啦，咁睇你啲門有啲特色嘅，可能透光啊。係啊 ，whatever。OK。咁啊入到嚟啦，呢度就隔離就係一個 stack up 嘅 full size 嘅一個洗衣機、乾衣機。咁保養到你睇下乾淨到，你睇下。好似冇用過咁喎。係啊，好似冇用過咁樣㗎。LG 咁啊 stack up 嘅 full size 嚟㗎嚇。哦，但係咁入到嚟咧，味道啊、視覺啊各方面係好新淨喎。係啊，除咗因為業主走咗之後咧，佢自己做咗佢個裝修嘅嚇。咁啊嗱，呢度咧就係個客廁啦。咁都係應有嘅有嘅嚇，會有晒㗎啦。OK， 同埋望落去真係新淨嘅。好新淨，係啦。因為佢又做咗裝修。好，入到間大廳位啦。大廳位啦，咁啊呢個係廚房位啦。咁就廚房係有明火煮食啦，4個爐頭，咁啊係 Bosch 嘅嚇，咁下邊咧係個焗爐嚟嘅，咁上邊呢度咧就係個 microwave 咧，連埋個抽油煙機，OK，咁啊呢個係一個 Long Island。你就咁望個廚房啊，即係感覺唔到好多油煙跡。係啊，都係佢清潔過啦。但係我亦都相信，因為佢可能都幾鏡石。好鏡石嘅，因為本身佢自己都係擁有啲物業啦。咁佢嗰啲物業都好乾淨嘅。佢自己又好中意，即係好乾淨嘅人嚟嘅。咁佢嘅Fish and Pickle 嘅上下嘅雪櫃啦。咁你睇下佢個 Long Island 裏邊個洗碗機喺度，其實你如果幾仔乸食飯有陣時喺呢度有啲即係嗰啲長嗰啲巴凳咧，好舒服㗎，係啊，咁即係基本上已經係好或者整嘢食啊，呢度真係好正咯。唔係呢個位又係你話即係食早餐位，我哋時係早餐位係啦，個早餐位整幾張巴凳係啦。咁嗱，你發覺咧，佢個樓底係好高，係咪？嗱，你發覺咧，點解佢會發覺好光猛咧？除咗因為佢係東北向之外咧，因為佢係採用一個橫廳嘅設計嚟嘅。咁客飯廳咧係分明嘅。嗱，客廳就係嗰邊，飯廳就係有喺呢度嘅。咁所以佢係好歸一。而飯廳佢自己都安咗一個類似水晶燈咁樣啦，咁啊一個圓桌或者係長嘅table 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嗱，佢呢個咧就係佢個採光好好啊！你見到呢個位咧，其實嗱呢邊就係向東啦。咁其實呢邊咧亦都係有一個製造咗一個 corner 嘅位置咁樣嘅，咁所以呢度係東同埋北，咁而咧嗰個廳亦都係有東同埋北嘅。嗰個就客廳位啦，已經。嗰個係客廳位。咁以前咧擺一張好長嘅 couch 喺度啦，兩個即係一個即係 sofa 啊咁。我見到佢有個琴擺喺度咁樣添㗎嚇，咁就好舒服，好舊，好。你見到個採光嗰個位係客廳。
跟住有個 balcony 嘅門，係啦，跟住一陣間出去睇下 balcony，你就知道個 balcony 幾大。個飯廳位係啊係。係啦，咁同埋咧好高樓底啦，冇錯。咁同埋咧佢係有晒嗰個中央冷氣同埋暖氣 heat pump 嘅設備嘅，咁所以咧你嘅管理費裏邊咧係469啊，即係470蚊啦嚇，咁就已經有晒咁大喎，939尺，接近挨近到成千尺喎，係啊，成千尺嘅喎。咁啊睇下呢個睡房啦嚇，咁睡房咧你見到咧就係即係都係一張queen size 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啊係啊，呢個係客房嚟嘅，客房嚟嘅 second bedroom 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佢好即係好大咯，我覺得即係衣櫃又包埋俾你啦，係啦，好 spacious，啲窗又夠大啦。咁呢樣嘢咧就係佢用得好乾淨，係好乾淨，係啊，好乾淨嘅。好啦，咁陣間我哋先至出去個露台嗰度睇啊。咁啊嗱，呢個就係佢個客廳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夠喎，一張 sofa 一張長 sofa， 另外你加多一張sofa， 咁啊電視機啊咁一兩張 sofa， 甚至乎你擺埋鋼琴，好似我以前個客咁樣都個客咁樣都 OK。係，譬如你見到其實周邊都有起到嘢嘅，咁但係亦都有個公園咧。有公園，因為佢嗱呢邊咧，呢邊向北咧，當然啦就望到啲罅嘅山景啦嚇，罅山景，但係 however 佢呢個永遠嘅一個公園咧，就係你見到一個永遠嘅公園就喺度啦，就唔會話太貼，就唔會太貼啦，有個 setback。咁另外呢邊向東咧，亦都係望到呢個屋苑嘅一個公園嘅一個樂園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好多綠化嘅，你會覺得個視線係好舒服咯。咁嗱呢個developer 咧就係 Pinnacle 啦，咁佢嗰個屋苑嘅名咧就叫Sorrento West 嘅，咁係2018年即係7年啦咁樣嚇，咁就唔錯嘅嚇。咁要主人房啦，噔，睇個主人房先。以前大喎，呢個主人房比一般嘅大喎，比一般大。以前係放張 king size 床喺度，兩邊床頭櫃。幾大？你唔好睇呢個係佢個 closet 啊，入邊仲有 walk-in closet 㗎 ，his and hers 啊，你睇下幾犀利係咪？入去睇下先。係啊，呢度以前啊放一張梳妝台嘅，咁啊嗱，要睇佢嗰個幾大嘅 closet。走入嚟 ，King single house 都咁上下咋？係入咗嚟呢個 closet 先至係洗手間。先至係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咧，你就見到又有浴缸，又有 shower， 呢個係咪真係正先？你睇到㗎啦，係咪？正啊！係喎，兩邊都有。Double sink 嚇，又保養餘身啦，係咪？睇完主人房，帶大家睇下啲 outdoor 嘅嘢，睇下個 balcony 好冇？好。哇，幾大喎！真係 L 型咁樣。L 型㗎，嗱呢個叫 wrap around balcony。咁咧係有240幾尺嘅，咁啊基本上咧就係你可以擺你自己你中意嗰啲outdoor 嗰啲furniture 啦。咁呢度可以擺啲凳啦，咁啊而且你景觀都唔錯喎。呢邊向東咧可以睇翻自己嘅內園，綠油油一片。咁呢邊咧就係向北嘅，咁向北呢邊咧就係有山景啦，同埋有水景嘅嚇。咁同埋咧。呢度下邊咧仲有個公園仔嘅，仲有公園景。咁同埋呢度幾大啊，可以擺啲食飯台喺度都冇問題㗎。哇！即係感覺上其實即係唔細喎。頭先我哋行咗過嚟呢一段，跟住你身後邊都仲有好長嘅位喎。係咪好長？係啊，唔知長都幾闊㗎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即係擺台都 OK 㗎。擺台擺翻啲 coffee table 咧，譬如今日嗰個天氣。你話少凍啦，但感覺上好舒服喎。好舒服，係咪喺住 apartment 都有花園嘅感覺？有自己花園嘅感覺，係咪 OK 喎呢度。係嘛？咁啊，完咗介紹完呢個單位之後咧，我一陣間入去咧，入邊咧同大家去總結一下，睇下呢個樓盤嘅一啲總結同埋一啲其他嘅資料。好，咁啊，繼續入嚟。
Hello Kitty，係咁啊帶我哋睇完個新盤啦。嗱今日我哋就企咗喺度講啦，因為上次我記得我哋有啲朋友話反應幾好咧，就係坐咗喺度傾下偈。係啊。咁我哋呢次就冇凳。企喺度傾偈啦，係企喺度傾偈啦。都得嗱，呢個樓盤你點樣睇？雖然係都係你掛盤啦，咁等你用翻一個比較客觀嘅一個方向，咁啊介紹俾喺啲朋友啊，究竟你對呢個樓盤，譬如係個地點啊，嗰個質啊，個 size 啊，周邊環境啊、交通啊、價錢啊等等，你點樣諗？點樣睇？嗱，我就首先講個地點先啦。咁從前咧就呢個 Capstan 呢度咧，因為嗰個天車站咧就真係 plan 咗好耐，plan 定咗好耐，好多年，都唔知搞啲乜嘢啦。咁就直至到今年年頭嘅時候真係開通咗啦，真係好靚嘅一個天車站。咁有埋配套，咁就附近有咁多摩啦、唐人摩啊，買嘢，咁我諗生活啊各方面咧就即係一應俱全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從嗱而家呢個盤咧嗰個價錢咧就係86萬8啦。OK 啊，OK 嚇，咁但係有成940尺啊，接近到1000尺嘅3睡房，即係 Junior 3 bedroom 喎。嗱喺現階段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大家咧就有興趣咧係可以入 offer 咧過嚟咧係同我哋傾嘅，我哋絕對係歡迎，OK 絕對歡迎。咁嗱而家講緊咧，而呢種嘅叫2睡房加廳啦，或者細三房啦，咁係對於投資嘅人咧就會唔會買呢啲㗎啦？咁如果你話咧係對於一啲 downsize 嘅朋友仔啦，又或者香港嘅朋友仔，佢係要move back 嚟呢度嘅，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chance 嚟㗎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最近嗰個美金走得好 strong 啦，咁影響因為 Hong Kong dollar 同埋嗰個US dollar 係 peg rate 㗎嘛，咁所以其實香港嗰個對加紙咧係好有優勢嘅，平啲啦，因為平好正啊，係啊，港紙你換翻，因為你對翻係5個幾啊嘛，係啦，5個半都冇喎，係啊，幾年前啊，7、8年前我嚟嘅時候係6蚊樓上，哇！但係 keep 住係咁樣跌，有陣時見到哎呦，即係港紙越嚟越着數啊，要買翻加幣嘅嘢。係啦，咁所以對於回流嘅朋友仔咧，其實我覺得係一個 chance 嚟嘅。咁如果本地嘅朋友仔，咁其實你都減息都減咗咁多次，咁已經正常去翻正常嗰20零年嗰個 rate 啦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 chance 嚟嘅。咁剛需嘅朋友咧係可以入手咯，我覺得。其實可以俾少概念啊 ，Kitty 就係其實我時都同我老婆喺度傾緊咧，就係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仔啊喺多倫多讀書啦，我個女啊出年升大學啦。其實我諗啊，如果佢又唔係喺翻溫哥華讀。係啦，佢時話想落美國啊嘛，咁啊，如果落咗美國，咁變咗溫哥華對我嚟講咧，得翻2個啫。係啦，咁變咗其實呢啲嘅盤，其實對於我想單 size，我住 townhouse 嘅，咁有1000零尺嘅，3層嘅嗰款嘅 townhouse，大家可能有陣時我都之前都講過，係啦，咁其實真係唔需要咁大。唔需要咁大㗎。係啦，即係你單 size 成類似我哋咁嘅情況，其實都啱用，唔係一定話移民新嚟到。咁基本上單 size 成由4個人嘅家庭變成2個人嘅家庭，2間房，其實就係佢哋假期翻嚟，我住翻一間。平時就係2公婆住。2公婆住。再加上個樓下，你話有個車位啦。有個車位啦，有好多嘅 facilities， 有埋游泳池 ，indoor 游泳池，有 gym， 有籃球場，有乒乓球場，喂，一應俱全。喂，講緊本地費咧，都係469、70零蚊啫喎。哇！你咁冷暖氣，咁你想點啊？仲要包埋嗰個燕梳，你睇下我哋住 house 嗰啲燕梳，全部都過5000蚊、6000蚊嘅，係咪啊？咁另外咧就而家呢啲楓葉好靚啊，我哋又要揾人掃樹葉啦。咁所以咧，嗱呢啲咧就係住 house 嘅朋友仔咧，即係要 suffer 嘅，要去負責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 downsize，你依啲真係當係一個 expense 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我唔使 keep 2部車 ，keep 1部，跟住我唔揸車嘅。係啦，唔揸車已行過去啦。咁呢度咧包一個車位，係大車位，你架車頭先拍咗落去幾正。係單邊嘅大車位。另外個業主咧就仲自己俾錢買咗個 storage locker。咁你話啦。
有啲嘢根本上你，譬如我單 sizing 嘅，有啲嘢放唔到出嚟噶嘛。係啦，放喺個 storage 嗰度。係啦，啱晒。嗰啲皮夾啊、滑雪用品啊，啱晒啱晒。幾正係咪先？咁啊，一應俱全。你諗下 downsize 嘅朋友仔，又或者即係香港嚟嘅一啲新移民，其實呢都係你哋一個選擇嚟嘅，80零萬。唉，點揾你先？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嗱，本地嘅朋友仔可以 call 呢個電話啦，海外嘅朋友仔歡迎咧就係 WeChat 我啦、WhatsApp 我啦。我就雖然唔係24小時，但係有睇到留言咧，一定會好快覆翻大家。OK， 咁啊記住揾阿 Kitty 啦。係啦。OK， 咁啊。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，訂閱分享點讚。係訂閱分享點讚。係啦，阿 Kitty 嘅 channel 啦，同埋生活小生活回家。係啦。OK，咁啊，下次有好嘢再同大家介紹咯喎。一定啊。OK，咁啊，今日咁多啦。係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